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同大家整一個涼拌苦瓜，啱晒而家夏天食啦。Let's do it！ 好啦，咁啊首先當然我哋處理咧就係苦瓜啦。咁啊今次咧我哋買咗呢一個長苦瓜，點解咧？因為咧我哋做涼拌苦瓜咧就要冇咁苦嘅苦瓜，而長苦瓜咧就係冇咁苦嘅。雷公作咧咁啊，好多人咧都中意食嘅，覺得好靚咁啊，其實都啱嘅。佢咧就係先苦後甘，即係話個味道咧係食落去之後咧先至正嘅。如果中意食苦瓜嘅話，咁樣做沙律咧，我覺得咧呢啲咧長苦瓜咧就啱數啦。OK， 好，咁我哋咧呢兩個長苦瓜洗咗啦，咁我哋要預備啲乜嘢咧？預備一個兜啦，同埋呢一個筲箕，跟住咧好簡單嘅啫。洗咗之後，我哋切頭啦，切尾啦，跟住咧就將佢切開一半啦。好啦，嗱切咗一半之後咧，都係用個匙羹咁啊，將嗰啲入邊嘅核啊、潺啊，全部刮出嚟啦。嗱，即係咧咁樣刮咧難少少嘅。如果你想嘅話咧，你可以咧輕輕界一刀，唔係界晒落去，咁啊界一界咧就幫你出嗰個潺嘅啦，易啲嘅啦而家。好啦，嚟到呢一度咧，假如你就咁就，刮晒啲核啦，搞掂啦，唔係唔得嘅。咁啊，但係咧，你剩翻咁多白色嘅呢啲咁樣嘅，我都唔識講啊。英文咧就係叫 pith，P-I-T-H， 又學咗個新字啦 ，pith。嗱，呢啲咧其實就係苦嘅源頭啦。咁於是乎咧，如果你想冇咁苦嘅，咁你咪刮咗嗰啲 pith 走啦，係嘛？咁啊，但係如果即係你中意留翻喺度嘅，我要苦啊！咁你咪留咯，但係我梗係唔會啦，刮晒佢先，係通常都會刮噶啦。OK， 好少人話我要留翻啲白嘢，唔得。好，呢邊就剩少少，你調翻轉頭咁刮啦。OK， 就係咁啦，乾乾淨淨。好啦，切到晒啲苦瓜啦噃，咁咧我哋就要將佢切薄片啦。咁假如你咧即係唔想用把刀切薄片，驚自己切唔到嘅話，你可以用嗰啲日本嗰啲刨咧，咁樣片咧好薄噶啦，可以。咁啊，但係如果你即係好似我咁咧，冇嗰啲刨嘅話咧，咁就要切啦。咁啊，盡量切得薄片，因為咧咁樣就會好食啲嘅。咩叫薄咧？即係 at least 咁啦。咁咯 ，OK， 繼續噶咯喎。好啦，切完晒，好靚啊啲苦瓜。跟住咧，我哋就要醃一醃佢啦，去一去嗰啲苦味咯噃。咁我哋用嗰啲乜嘢咧？就包括有呢個鹽啦，同埋糖嘅。糖咧，我哋落多少少 ，OK。咁我哋咧，你可以咁樣撈一撈佢先嘅，用手撈得噶啦。好，跟住揼上去。好啦，嗱，你去撈呢一個苦瓜嗰陣時咧，即係要小心啲，就唔好咁樣去撈啊，因為咧佢好容易斷爛咗咧，就冇咁好睇啦。我哋盡量保持翻咧佢原本嗰個形狀。咁於是乎我哋撈嘅咧係好似拋下佢咁嘅啫，喺個底度咁樣慢慢，盡量唔好整爛佢啦。好啦，你撈到咁上下咧，你會 feel 到咧啲苦瓜好似越嚟越濕咁樣咯喎。咁即係話咧，嗰啲鹽啊、糖啊已經係 work 緊啦，將嗰啲苦瓜嘅水咧整緊出嚟啦。即刻做一樣乜嘢？攞翻你嘅筲箕出嚟，倒落去，喳喳淋啊，然後放喺度咧就係等佢咧俾啲鹽同埋糖咧將嗰啲水抽走出嚟，咁樣然後咧就可以滴落嗰個兜下面啦。但係咧，我都相信做呢一個涼拌苦瓜嘅時候，多數都應該喺夏天㗎啦。咁於是乎咧，喺夏天咧，我哋就唔好留呢啲瓜咧喺室溫嗰度去滴水啦。保鮮紙包住佢，放翻落雪櫃度，可以等佢慢慢滴。OK， 咁樣如果你真係冬天做咁樣，咁啊冬天而家四季都有得食苦瓜，其實有啲地方，但係冇咁好食咁解嘅啫。咁你冬天做，咁你雪埋入雪櫃先，因為係咪都涼拌噶啦嘛？喺雪櫃度滴埋水，咁啊仲要整凍埋佢，咁啊慳咗好多時間啦。OK， 做咗呢樣嘢先。對唔住，醃佢幾耐？半粒鐘。OK， 等緊個苦瓜嘅時候，我哋搞嗰個醬汁，即係其實沙律汁啦嚇。我哋咧揾一個兜同埋個羹。首先咧，我哋會加啲豉油啦。好簡單，呢啲大部分屋企都會有嘅嘢啊。黑醋
如果你中意話balsamic vinegar 外國黑陳醋難買啲 balsamic vinegar 易買啲嘅，即係意大利黑陳醋都 OK 嘅，果味香啲咁解。好，跟住咧我哋就落糖啦，然後咧呢個好緊要呢個，永遠刨完之後都要包住新鮮蒜蓉，然後咧葱，跟住咧係要加少少水嘅。好，然後咧呢度有芝麻啦。我哋會加一半，跟住其他嗰啲咧就係上菜嗰陣時咧灑喺面靚啲咁解啫。好，跟住麻油撈勻佢啊要。咁你話係咪要撈咁耐啊？要㗎，因為我哋做一個乳化嘅動作，因為咧有酸同埋油，咁我哋想將佢咧混合埋一體，其實即係做沙律汁啦，一定要打得好啲嘅。咁當然你用一個發蛋器就最好啦，即係手揸嗰啲發，咁但係羹都 OK 嘅。好啦，搞掂。呢個咧同樣地放落雪櫃，咁啊同一時間我哋等埋嗰個苦瓜殺咗啲味道出嚟之後咧，咁我哋就可以繼續去處理個苦瓜啦。好啦，啲青瓜咧經已搞掂啦，你亦都見到我咧戴咗手套啦。咁啊話晒嗰都係沙律啦，除非你好相信你自己洗嘅手係好乾淨嘅話。如果唔係咧，我都會戴翻個手套咧去處理呢一個苦瓜㗎嚇。OK， 好啦，咁啊你攞出嚟睇下咧，你已經見到咧有啲水滴咗出嚟啦嚇。OK，咁當然我哋唔會靜止咁樣啦。咁我哋咧要再揸滴啲水，唔知有冇啊？有嘅，但係你又唔使咁擔心喎，因為咧嗰啲苦瓜咧醃咗鹽糖之後咧，佢哋啲韌度又高咗㗎，冇咁容易爛嘅。OK，呢個咧又需要少少時間啦。好嗱，咁樣咧，譬如話你揸到手攰，同埋呢一個冇乜水剩嘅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放落一盆冰水度。OK，咁點解有冰水咧？就因為咁雪凍咗啦嘛，係咪先？咁雪凍咗冇理由放落個室溫水度嘅啫，係咪先？嗱咁所以咧，一定要加啲冰咁樣，費事啊嘥晒啲心機同時間啦。咁當然亦都要提一提呢一個水咧，係已經煲滾咗嘅開水嚟嘅 ，OK， 攤咗去室溫噶啦，呢啲係飲得嘅水嚟嘅 ，OK， 唔好用水喉水啊，知唔知啊？好，繼續呢一個練臂力嘅動作先。哇！我真係練到懷疑人生啊！嗱，有一個快啲嘅方法嘅，但係咧好唔好彩地咧，我屋企係冇呢個方法嘅，咁啱。平時有嘅，但係用晒。用呢一個 cheesecloth， 即係嗰啲隔豆渣嗰啲布啦嚇，你嗰個叫做咁。然後咧，你將嗰啲苦瓜咧包埋，然後攣咁啊快好多，同埋咧嗰個壓力會大好多，啲水又易出啲嘅。出到水咧都比起頭先你見到嗰度咧，起碼多3倍啲水可以。如果你扭得夠大力嘅話 ，OK， 好啦，放咗到冰水度，我哋咧。將佢撈，其實咧沖洗佢嘅啫。好啦，跟住咧，哇，犀利啊！又一個筲箕啦。咁咧，我哋沖洗完畢之後咧，就可以攞佢上嚟啦。呢個咧快好多啦。當然啦，我呢個用冰水嘅方法咧，係因為我想即刻食。OK， 呢個要提翻嚟，呢個係我想即刻食。於是乎咧，我就用呢個冰水。OK， 如果你唔係用冰水嘅話咧，你用翻普通嗰啲室溫即係煮滾咗嘅開水咧，都 OK 嘅喎。咁你最多咪放翻落個雪櫃度雪咯，咪就係咁咯。咁但係嗰個咧就要用多少少時間啦。咁如果你唔急嘅話，就用嗰個方法啦，因為你呢個又會用好多冰，唔係個個屋企都會可以有咁多冰噶嘛，係咪？如果天氣熱啊，啲冰都留翻自己用嚟嚇。哇！喺放落啲汽水度啦，係咪先？雖然我而家一啖都唔飲得。好，搞掂。咁咧，你而家呢一度咧，其實擎一擎咧就得噶啦。燉一燉佢咧，咁等嗰啲水咧出嚟。哇！我忍唔住，啲綠色太靚，整翻條壓下先。哇！我唔知你聽唔聽到啊？嗦嗦聲啊，大佬！撈料，去撈料。食嘢啦！哇，正啊！嗱，呢一度咧
正啊！你咧擺上一個你想上嘅碟上面啦，咁然後咧就淋嗰啲汁喺上面就 O K 噶啦。咁佢咧就會一路咁樣射落去嗰啲苦瓜度，咁你咧剩翻啲咁多，咁啊淋落去側邊咁啊，好似好靚仔咁樣啦。咁咧呢一度咧未係全部嘅苦瓜嚟嘅，亦都唔係全部嘅汁。食譜咧嗰啲沙律汁咧係夠2條苦瓜去撈噶啦。咁樣試咗先啦，大家。哇！但係頭先嗰啲索索聲真係好好食，的咁多甘味，都唔可以話係苦啊。嗱。少少 tips， 假如咧你覺得呢個食譜嗰個甜度係唔夠嘅話，你可以加多啲糖啦。當然，有另外一個咧就係你可以加呢個楓樹糖漿。哇！呢個又係另一個層次嚟嘅，不妨試下。OK， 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。最緊要係咩啊？話俾人聽有呢一個 channel， 等我哋嘅 channel 可以多啲人睇，多啲人學下煮餸。多啲機會到呢一個20萬 subscribers， 多謝你先。OK， 再爽脆下先。